如果你相信人言可畏，咁你必定唔會成功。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有人就話啦，人言可畏啊，我就覺得如果你相信咗人言可畏，而且你俾人言可畏呢4隻字左右咗你嘅人生，左右咗你嘅行動嘅話，咁你必定唔會成功，你只會跌入無盡嘅內耗。有啲咩風吹草動都能夠打得喐你，其實有好多嘢你都係控制唔到嘅。老老實實，我連自己都未必控制到啊，我仲點解覺得我可以操控到個世界係點樣睇我，或者個世界係做啲乜嘢呢？我又有咩資格去預知未來，覺得我諗嘅嘢又一定係啱呢？所以我有咩想做就而家做咗先啦。與其去擔心嗰啲不可控制、未能夠預知嘅將來，不如活在當下，做好你呢一刻可以做嘅嘢 ，enjoy 呢一刻你可以 enjoy 嘅嘢。想飲酒就飲酒。想做自己就做自己啦，所有人嘅事都唔關你事，只有你自己嘅事先關你事。你只係需要對自己負責任，你唔需要對任何人負責任。除非你應承咗，你俾咗承諾，你就要盡力去做好。但係呢個世界有好多不可抗力嘅因素，頭先都講咗啦，有好多嘢你連自己都控制唔到，好難去控制晒全世界，所以你只能夠盡力去做好，唔需要俾嘅承諾就唔好去俾啦，咁你自己嘅壓力都會冇咁大。